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阿 Jo 啦。咁咧上次就同大家分享過食返工食 lunch 去邊度食啊，放假邊度玩咁樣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間餐廳咧，係我都經常會去嘅一間最中意嘅餐廳嚟嘅。咁啊都幾近我屋企啦。咁頭先大家都見到個景色咧，出邊都幾靚嘅。咁就係呢一間 Waterside 嘅 Kitchen and Bar 啦。咁啊，其實呢間餐廳其實我自己都食過幾次嘅。咁啊，當然同我唔關我事㗎，完全冇股份啊，純粹分享俾大家嘅啫。咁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先啦。咁呢度就係出邊嘅 Outdoor 嘅地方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夏天嘅話咧就比較好啲。今日咧就好大風，咁所以咧就冇坐出邊啦。咁但係佢望個景咧就真係非常之靚喎，同頭先俾大家睇嗰條片係一樣嘅。咁啊望住個河啦，咁一條好靚嘅橋啦，就咁樣，係啦，就係呢個位啦，呢條橋，係啦。咁啊，除咗你話喺室內坐之外咧，其實我都好中意佢係一個設計嘅。咁啊，而家同屋企人就坐喺嗰度，就係咧，當好大風有啲涼嘅時候咧，佢有間好似玻璃屋咁樣嘅 glass house 嘅，即係呢度。係啦，咁就又可以望到出邊個景啦，咁但係又唔會好大風嘅，咁啊好過坐入邊黑掹掹啦。你知即係大家都知睇過嘅片都知道咧，我係中意比較坐喺啲室外嘅地方嘅。咁但係呢個雖然係室內，咁但係就好似坐咗喺室外咁樣樣。係啦，咁我就而家就嗌咗嘢食嘅，咁啊轉頭影啲嘢食俾大家睇下啦 ，OK？食飽咧，而家就落嚟呢邊散步下先。咁啊，講翻頭先，大家見到啦，今日食咗一個羊嘅 meatball 啦，咁就再加埋最主要一定要食嘅 calamari 啦，嗰個 spicy calamari 係大家一定要試嘅。咁另外就嗌咗2個 Benedict 嘅物體啦，咁啊加埋單大概43磅度，咁啊唔使加一嘅，係啦，咁就好飽啊而家，係啦，咁而家你見到塊面都紅紅地，咁啊轉頭太太揸車啦，咁就陣間又一齊去買餸，咁啊咪影住大家咁多俾大家先 ，OK？ 咁啊下次再同大家分享睇下邊度食嘢先，好係咁先，拜拜。咁而家咧就約咗個 friend，都可以叫 friend 嘅，咁啊去飲嘢嘅，咁大家千祈唔好誤會，其實我平時都好少出街食飯嘅，真係咁啊咁啱嘅啫。咁因為點解頭先話個 friend 咧，就因為其實最近咧都 join 咗啲香港人嘅 group 啦，咁啊都有啲就分咗都類噶嘛，咁我就 join 咗啲 group 係講車嘅。咁我之前自己嘅車就 high 化咗啦，咁啊所以咧就喺個 group 度問下人點樣整啦，因為自己睇 YouTube 好多次咧都未整到最好啦，咁啊所以大家討論下。咁咁啱就識咗個朋友上網識嘅，咁原來傾落咧就原來大家都係住喺附近嘅啫，即係講緊係2分鐘嘅路程啦，咁所以就係識咗。咁而家咧就一咗出嚟見個面，就去飲杯嘢咁樣。咁啊一路行緊咧都順便影下而家我住緊嘅地方嘅環境俾大家睇啦。今日成日大家見到咧都個環境都幾清幽嘅，其實都真係唔算好多人喺度街啦，咁都係一個好清幽嘅一個居住嘅環境嚟嘅。係啦，咁咧我諗 West Clifford 咁貴嘅原因，除咗你話真係啲學校係
特別outstanding 之外咧，我諗嗰個環境都幾影響嘅，因為見到其實都好靜啦，同埋好多都好大嘅屋嚟嘅，咁好多都係 detached 啊、semi-detached 車房有 driveway 咁樣，咁所以就你問我就真係俾得咁貴咧係有原因嘅，咁同埋就個治安上都其實係我自己覺得都幾安全嘅。嚟呢度住咗9個月咧。即係雖然最近我都知道個鄰居俾人偷咗架車啦，喺自己屋企門口。咁但係其實應該呢啲都好少有嘅咁樣情況咯。咁因為啲樓貴啦，咁所以我諗好多嘅鄰居咧都係上咗年紀或者係退休人士嚟嘅。你喺度好少見到啲後生仔會可以住喺度，因為真係太貴。咁但係變相佢哋都比較 nice 啦，咁同埋比較有 patience 嘅。好多時見到面會打招呼啊，咁或者如果有問題，佢哋都會諗辦法幫下你咁樣啦。咁我就點解中意住喺呢度咯？係啦，轉個鏡頭俾大家睇啦。雖然今日有啲陰天，不過咧其實真係我影下車牌先，都幾舒服㗎，一啲環境。咁所以如果能力許可嘅朋友咧，你問我喺度住咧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但係要留意翻啦，因為好多家長咧，即係有小朋友咧都想嚟 West Bedford 呢邊，就因為要入啲好嘅學校啦。咁但係最近我都收到唔少朋友嘅即係通知咧，就係其實而家呢邊嘅學位都真係幾爆嘅，咁所以就未必真係可以住喺呢邊就入到呢邊嘅學校咯。可能都係出咗喺其他地區嗰邊就比較遠少少嘅，即係可能你住喺 West Bedford，可能你要去到 Torrington 啊、Beeston 啊嗰啲咁樣，咁所以就學位就大家都要留意啦。咁頭先講緊返學嗰度咧，咁其實而家我小朋友咧就大女就啱啱返緊 nursery 嘅，咁啊都係入返呢度附近，都比較叫出名啦。但係其實個出名唔係我哋嘅原意，其實我哋都係求其揾間喺附近嘅啫。咁啊入咗去讀 nursery，咁 so far 其實小朋友返學都係開心嘅，係啊。咁我以前喺香港都有返即係 nursery 啦，咁而家都因為嚟到就以前就係細 B 啦，咁因為月份嘅問題啦，咁而家變大 B 啦，咁呢個可能大家都已經知道噶啦，咁啊係有啲唔同嘅。咁我見佢返學都開心嘅，溫哥華老師都好多時佢哋都比我想象中係detail mind 嘅，即係有啲嘢佢都會講翻俾我聽咁樣。咁你知小朋友因為太細個咧，佢哋都有時都未必識得表達自己或者講翻俾你聽咁樣。咁以前成日聽人講咧，夜晚咧喺英國就唔好出街啦。咁啊，你知我哋啲一睇就知唔聽話，死人樣唔聽話。咁我早排天氣好咧，咁啊都試過夜晚11點咧，咁啊同老婆出去散步，係睇月亮咁樣曬月亮。係啊，咁其實呢度俾我嘅感覺就係安全到咁樣咯，即係咁樣可以形容俾大家聽。咁但係你話其實係咪一定某個 area 冇罪案或者West Bedford 冇罪案咧？咁梗係唔係啦。頭先都話個鄰居喺自己屋企俾人偷咗架車。咁當然我鄰居都係有啲誇張嘅，有錢得咁啊，間屋整到好靚啦。咁跟住係咪落地大玻璃咁樣啦？咁如果我係賊，我都揾佢做目標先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大家都要小心咯。係啦，冇一個特別區域，我覺得特別安全，一定冇賊。咁但係 West Bedford 俾我嘅感覺相對上安全嘅。咁但係留意翻一樣嘢就係，其實如果未嚟過英國嘅朋友咧，你哋會發現一個好得意嘅情況，就係咪好興 search 嗰個地圖嗰個打個 postcode，然後有個顏色咁樣嘅，即係綠色啊、淺黃色啊、紅色啊咁樣。咁嗰個網頁咧，其實只係可以俾你作為一個參考嘅啫。其實佢係冇一個真係真實嘅功能嘅，因為我都問翻我好多同事啊或者 local 嘅人，其實佢哋都唔識呢個網嘅，係唔會睇呢個網嘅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可能你呢條街係綠色嘅，咁但係轉個彎隔離街已經變咗深紅色。咁我都問咗好多原因嘅，咁佢就嘗試解釋翻俾我聽，就係可能某啲地區可能比較多人係攞 benefits 嘅，即係好似攞綜援咁樣啦。咁又或者係佢哋好多 council house 嘅，即係類似公屋咁樣啦。咁呢啲都會影響個顏色，亦都會影響個罪案率。係啊，咁所以但係你住落之後咧，你就發覺其實就 even 你話紅色嘅地方都好啦，係咪真係紅番區啊？係咪個個都即係虎視眈眈嚟咁？其實都唔係嘅。係咁，我諗
未嚟英國嘅朋友，你哋可以攞個網嚟做一個參考，但係千祈唔好太迷信咯。即係嚟到可能你揾 B&B 開頭落地又好，或者租第一年都好，真係要 explore 呢個地方，然後先至去再下定論咯，係啦。因為齋講地區冇用嘅。咁啊，係啊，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係嘛？係咯，咁啊，我都會想拍多啲片係講下唔同嘅地方嘅。咁最簡單最容易梗係講翻我自己住嗰度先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大家今日就淺遊 West Bideford 啦，純粹屋企附近兜個圈。咁啊，之後大家有咩地方係想睇嘅，咁或者可能我有時間都會即係揸車兜過去同大家去行下，感受下感覺先。係，下次再影俾大家睇。OK。